掂啊！我都冇嗰啲雜誌嘅。因為要嗰啲要擺出嚟㗎嘛。嚇？係啊，我都冇㗎。我冇收。唔係佢同你講話要求呢個係邊度？咁俾份意思係邊度？我突然間無啦啦同我阿媽講咗一個我發咗嘅一個夢咯，就係我夢見自己上咗天堂，跟住我見到我姨媽啦，即係嗰陣時我形容俾我阿媽聽就係話，我姨媽同埋我公公坐喺門口嗰度好開心咁傾緊偈，跟住我擰轉身就見到一個發光嘅人，咁我覺得佢係天父啦，咁我走過去同佢講話，我要翻屋企，咁佢就叫我跳落嚿雲嗰度掘，咁掘下咧，咁就有個窿咁，跟住我就跳咗落去，跟住回頭一望就見到阿哥嚿雲就比較厚，所以佢應該冇咁快即係落翻嚟咁樣嘅，咁結果佢就真係40日之後先至落翻嚟，即係先至甦醒。呢個其實對於我嚟講唔係一個好唔開心嘅經歷，我覺得一路喺當中神係一路好保守，即係你諗下，當其時我應該係講唔到嘢嘅，但係我今日可以企喺度同你哋講嘢。當日阿哥斷咗左手，我斷咗左腳，但係今日我哋兩個都可以揸到車。同埋即係傷得咁重啦，咁兩個都可以考到入大學，其實係一路神係有供應，呢啲一切都係神嘅恩典。即係我覺得我哋冇乜嘢可以自誇咯，因為唔係靠我哋自己嘅呢一切，所有都係喺神嗰度領受翻嚟，所以將榮耀歸翻俾神。